OCY 生活頻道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想介紹一個好小巧嘅工具。咁小巧到點呢？好，咁呢個呢就係我個銀包。咁小巧到呢，佢就可以收喺個銀包度嘅。咁我而家攞佢出嚟啦。好，咁呢個就係好。咁我要介紹嘅呢就係呢一件嘢啦。咁呢一件嘢呢，其實就相當於一個卡片嘅 size 啦。咁但係呢，其實我用耐咗呢，你見到呢，依度已經係爛咗啲噶啦。正常嘅情況呢，就應該好似呢度咁。咁用咗黃色同黑色呢，就容易分辨到呢，其實佢個設計係點嘅。咁你而家就見到佢係一個卡片啦。咁但係呢，實際上邊呢，佢係有3個軸嘅，依度一個，依度一個，另外呢，依度有一個軸。咁你用嘅時候呢，係可以呢將佢轉咗佢。好，咁轉咗，跟呢個軸轉咗啦。咁然之後就可以跟另外黃色嗰兩個軸呢屈起佢一個。再屈起另一邊，咁理論上面佢都穩陣嘅，因為佢係話用一啲強化咗嘅膠去做嘅。咁佢跟住就點呢？跟住呢，呢度有2個位，你就可以將你架相機呢、手機呢，就沿住呢個位放落去。咁你可以咁放啦，又可以動直放。放咗之後呢，我不如動直去放啦。放咗之後呢，好，放咗之後，咁個手機呢就可以影相都得喎。咁但係呢，因為個角度嘅問題呢太過低啦，咁影梗係影得唔好啦。咁你就可以呢將佢拗翻直啲。咁嘅情況之下呢，你就可以影得好啦。好，咁而家動咗架機喺度呢，佢影住我啦，咁就你可以當一個普通嘅手機架嚟用啦。咁其實幾方便嘅一個咁樣嘅嘢。咁呢個架呢，其實買翻嚟呢就有個包裝嘅。咁我而家睇下個原本個包裝。咁個包裝就有介紹佢有啲咩用途啦。咁你要見到呢，佢話佢可以乘住個手機啦，咁樣向天又得，向下邊又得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佢有好多個adapter 俾你，等你可以放到厚啊薄嘅手機。咁啲 adapter 喺邊度呢？ adapter 就喺呢度。咁呢，你可以將唔同厚度嘅嘢換落去嚟適應你嘅手機用嘅啦。咁呢度就講用嗰個過程，剛才大家都睇過嘅啦。我要先沿住嗰個軸擰咗佢，然之後再接起兩邊，咁就用得到嘅啦。咁佢嚟嘅時候呢，仲有一個咁嘅機俾你啦。咁你就可以嚟度你架手機嘅厚度嚟揀用唔同嘅 adapter 啦。咁佢話呢塊嘢呢，你唔好嘥咗佢啦，你可以反轉佢呢，就可以做影相用嘅一張灰卡。好，咁大致上面呢一件嘢呢，就係件咁樣嘅嘢嚟。咁佢叫咩名呢？咁呢度睇到啦。佢正式嘅名呢，就叫做 Podcast Tripod Pro Version 2。咁就係一啲 cut size 可以調校嘅手機架嚟。好，咁係咪好用呢？咁我就用咗一輪，咁就發覺其實幾方便嘅，因為佢可以收埋喺你個銀包嗰度，咁隨時要用嘅時候攞出嚟用。咁個操作過程都唔係困難嘅，而且呢，其實佢仲有一個
螺絲窿位喺呢度。咁螺絲窿位有咩用呢？如果你真係有一個嘅 tripod，你可以甚至乎係好似而家咁樣啦，將佢擰實喺個 tripod 嗰度。咁然之後就成個嘢咧可以好隨意咁嚟喐動佢，去方便你去影相噶啦。咁唯一嘅缺點咧，我發覺用咗咁耐咧，就係呢一個咁嘅嘢咧。因為佢做到好薄、好精細啦，就我最初保管得佢唔好嘅時候咧，就呢度見到咧就係爛咗少少，咁暫時都唔影響佢操作，咁但係咧爛咗就梗係唔開心啦，咁所以咧要用嘅話咧，其實都要保護得佢比較好啲，咁佢係好方便可以 hold 住架手機，你以為睇嘢又得，以為影相又得，影 video 又得，咁係一個唔錯嘅設計嚟嘅。好，咁今日嘅介紹就咁多啦，下條片再見。